嗨，大家好，Claudia 又翻嚟啦。2026年第一條片咧正式面世啦，哇，都隔咗好耐下啦。上一次係聖誕節，跟住元旦再打後咧，我就失蹤咗好一段時間啦。因為其實都幾多周身唔舒服嘅嘢，個鼻涕而家係匿埋呢一度，咁就擺住先。一入夜又開始嚟了啦。咁啊，先祝大家2026年咧可以食好、瞓好、心情好啦，and 就順風順水同埋順住條氣。因為尤其係我哋可能玩開賽馬或者波嘅朋友，哇，好容易激親嘅。好啦，咁今次我準備分享嘅咧就係第6場揀嘅馬，我就傾向要789，好唔好？789希望唔係飲到嘔啦，唔係好關我事，走嗰 part 已經距離我太遠啦。咁咧，我哋揀嘅馬咧就梗係要走得快，好世界啦。但係呢一場面對嘅咧，其實就係好多快馬，咁所以咧就唔係走最快嗰啲，我係傾向揀中間或者前置嘅。咁啊，睇睇幾隻可能彈性少少或者傾向會追得好啲嘅789啦。係咪駿馬之寶做首選咧？咁都啱嘅。其實除咗隻馬本身可以擺前啲之外，就係今次個檔位好好啦。其實再加埋佢算係呢一組嘅後起之秀，咁佢係未贏嘅，亦都近過，距離呢個贏咧係爭好少。咁所以即係加埋啲 training 啊、K 啊，今次形勢咧，我覺得佢作為熱門咧係值得支持嘅。咁啊，希望佢可以打開勝利之門啦。跟住 ending 咧，8號同9號咧就係一啲都狀態 keep 得幾好嘅馬。咁先講翻好月型啦，其實就你話佢好 top fit 咧，我就覺得唔算㗎，即係始終都有翻啲年紀。咁但係咧，佢好就好在佢keep 得好，兼且跑法比較彈性，放又得，或者擺喺中間追亦都得。咁呢一場咧，佢又唔需要同啲超級快馬一齊鬥快搶死自己。咁兩嘴先搶親自己，咁所以咧呢一隻咧我係會要嘅。咁另外再要多隻好精神，睇下先，咦，其實 OK 喎，3隻馬都幾好意頭啊！希望大家今年2026年揾到好多駿馬之寶啦，嗰啲寶藏一定 OK 啦。花好月型就梗係心情靚啊之類嗰啲咁嘅解釋啦。and 咧好精神就係冇病冇痛又有。咁啊，自然好精神啦。好，咁講完花好月型之後咧，就到呢隻好精神啦。睇下先，佢咧作為呢一場馬入邊，其實佢就唔係好 top fit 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可以睇到嘅就係近排嘅佢咧，其實成日都衰被動啦，跟住追唔切啊，又可能失失結結啊，韞過嚟啊之類嗰啲。咁但係狀態冇跌嘅情況底下，分咧你又逐少減啦。咁然之後隻馬既然 keep 到撞正咁多塊馬喺前邊，就即係助佢一把啦，個7檔又唔會令到佢太被動嘅，或者即係遇到好似較早前嗰啲不愉快嘅意外咁樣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好精神呢一場都啱追。咁所以咧，其實頭3選擇就係789啦。可能我個排法係7號、9號、8號。咁 ending 咧，有朋友提過我就係其實係有個老友馬迷嚟嘅。佢就成也潘頓，敗也潘頓之後，到底呢一日嘅潘頓係點咧？其實某啲熱門馬我覺得都 OK 嘅。至於呢一場嘅紅錢道咧，可能就係嗰啲3、4重彩嘅腳啦，或者可能4選5選先至會諗到，因為紅錢道馬唔係唔得，咁但係欠缺形勢，你又再揀個檔位同埋近仗，其實佢都搏過用過力嘅，係好想贏嘅。咁但係時勢就做唔到呢隻英雄，因為哇，你又整個12檔 and then 咁多塊馬同你一齊，就會比較輸蝕啲咯。咁 and then 就再加多隻3強啊，呢啲都可能係腳啦，就係keep 到狀態唔差嘅。咁但係即係你重磅，而且始終唔係一隻真係咁叻嘅馬，咁所以喺呢一組嚟計就可能都係嗰啲3、4、5名嗰啲咁嘅 friend 咯。咁所以咧，哇！我2026年第一條片即係一剔過拍完咗啦，好好啊，跟住就擤鼻涕啦，好辛苦啊，係啦，咁係啦，希望今年大家都 enjoy 有個好開始、好嘅中間同埋好嘅尾。咁我去睇跑馬啦，係咁先。今晚可以偷到啲時間嘅，即係嗰2個大小不良，暫時唔騷擾我住，轉個頭就唔知啦。好，就咁先啦，大家玩得開心。